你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幾靚個 park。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到嚟南三藩市睇一間全新上市嘅 condo， 跟我入嚟。呢間咧就位於 Building 2嘅 condo， 佢咧就係有2房2廁嘅。嗱，呢度咧就有撳門鐘就可以入到嚟啦。睇上去咧，樓下咧就係停車場，有2個 parking 嘅。我哋先上去上面睇下佢個單位先。嗱，呢度咧總共咧係有3層嘅。G 咧就係佢嘅停車場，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就喺3樓，有1、2、3、3層。佢哋有個 gym room 咧就喺1樓嘅。嗱，電梯上嚟3樓，呢度咧就係露天嘅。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我哋個單位咧就喺2304，跟我入嚟睇下。一入嚟呢個就係客廳啦，哇，個大電視、大梳化，仲有火爐啊！嗱，跟我出嚟睇下呢個陽台，呢個陽台一望就可以望到機場噶啦。個陽台都好闊落㗎。嗱，右手邊呢度咧仲有個儲物嘅地方，係咪好靚咧？好，跟我過嚟睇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廚房啦 ，open kitchen。呢度咧就係飯廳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第一個洗手間。呢個單位咧就2房2廁嘅，全部已經拎包入住就冇問題㗎啦。咁呢個房間咧就係第一間房，呢度仲有個儲物嘅空間，有窗㗎，有入場衣櫃。好，跟我過嚟睇下第2間房。呢個單位咧已經有乾洗衣機㗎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主人套間，一樣有窗㗎。嗱，入去睇下佢哋嘅衣櫃同埋佢哋嘅洗手間，係咪好靚咧？呢個單位咧 HOA 咧只需要470蚊，有2個停車位，又有電梯，交通方便。記住買屋一定要揾 Jimmy 哥啊！